行由品第四講。好，我哋打開第21頁，我哋睇睇咯。六祖慧能佢之前寫咗嗰首偈語，嗰首偈語就係咩？大家讀一讀先。菩提本無樹，明鏡亦非台，本來無一物，何處惹塵埃？好啦，跟住呢，今堂就繼續啦。書此偈已，寫完啦喎，呢首偈。途眾總驚，大家就哇，好驚訝喎，無不嗟訝，各相謂言啦。大家就各自咁樣講啦。耆初不得以貌取人啊，真係唔可以以貌取人啊！何得多時使他欲身菩薩啊？佢話都唔係好耐啫嘛，哇！佢好似成咗欲身菩薩咁樣喎。點解大家會知道呢首偈語係慧能寫嘅呢？係因為當時有人喺身邊啊嘛。慧能佢唔識字，佢係請嗰位江州別駕張先生為佢寫噶嘛。咁所以一傳二，二傳四，四傳八，咁一路傳落去，咪大家知道誒，南廊上面多咗一首偈語啊，係慧能寫嘅。個個一睇之後呢，就好驚訝啦。早見眾人驚怪，恐人損害，遂將鞋擦了偈，曰：亦未見性，眾以為然。弘忍禪師見到眾人嗰個叫驚怪嗰種嘅場面啊，佢就恐怕呢當中有人呢會心生不忿啦。畢竟呢班人都係未見性嘅，亦都未悟道嘅。簡單啲講啊，都仲係凡夫一名。咁如果係凡夫嘅話，難免有呢個人我比較嗰個嫉妒嘅心情嘅。所以呢，師父弘忍禪師呢，就憂慮話：喂，啲人會做出呢一啲傷害慧能嘅事情喎。所以就將嗰對布鞋除咗落嚟，抹咗個首偈語，就話啦：亦未見性，仲未得。都係未見性嘅呢首偈語，眾以為然，大家就係咧，我都係咁講咧。第二日啦，師父弘忍禪師潛至對方，就去到呢慧能舂米嘅地方啦。見能腰石舂米，見到慧能當時呢，佢係呢喺腰間呢綁咗好多石，等佢要舂米嗰陣時候呢，身體嘅力量呢重啲啊。咁佢舂嘅米呢，就可以多啲咯，舂得透徹啲咯。弘忍禪師見到呢個弟子，就算係舂米啊，都咁用心啊，所以佢就話啦：求道之人為法忘軀，當如是乎？呢個叫慧能嘅，佢嚟呢度就係為咗求呢個法啫。佢可以呢如是咁樣為法忘軀啊，因為辛苦噶嘛。嗰個係一個好大一個嘅體力勞動嚟噶嘛，咁佢做呢個體力勞動又冇獎嘅，你每日舂多啲米，舂少啲米都係咁樣噶啦，又唔會話特別獲得師父嘅嘉許嘅。並且佢嚟嗰個寺院度係為咩啫？唔係為舂米而嚟噶嘛，佢為求法而來噶嘛。佢只不過希望有一日能夠得到弘忍禪師嘅教導。咁而喺呢個後欄號舂米嘅時候，呢8個幾月，師父弘忍禪師從來未親自咧去教過佢一句什麼法。慧能就好老實喺度咧做佢被派落嚟嘅事情啦。咁你睇得出六祖慧能佢呢個人，我哋廣東話講話係一個好有擔帶嘅人啊！你俾一件事佢，佢就做得好認真。所以淨係光是咧睇下慧能當時做事嗰個態度呢，師父弘忍禪師咧已經好讚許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師父就問佢啦：米熟也未？你哋呢度邊個係福建人嚟噶？你識唔識講啊？用福建話講米熟也未呢幾個字啊？咪食也未？係嘛？也未即係啲飯熟未啊？咁樣啊？嗱，你如果用福建話呢去讀呢句説話呢，
米熟也未呢，你就唔會覺得點解啲文法咁奇怪嘅？咁即係佢問緊米熟咗未係嘛？其實呢，佢唔係問緊呢樣嘢嘅喎。我哋睇下慧能點答佢先啊。慧能點答佢啊？米熟久矣，猶欠西在。啲米呢就熟噶啦，不過呢，就欠呢，用個篩呢篩走嗰啲叫穀殼啊。嗱，啲稻收成咗之後呢，你必須要呢舂嗰啲稻啊。嗰啲稻係一個好硬嘅殼，入邊包住呢有一層衣，嗰層衣呢再入去呢就係白米啦。咁通常嘅我哋呢，而家喺街度呢買翻嚟呢，我哋好矜貴嘅，一買翻嚟就白米。咁但係舊底嘅人呢，就係個稻收取落嚟之後呢，佢有人去舂啊，舂爛嗰個稻呢，就見到入邊嗰粒米噶啦。咁但係你要舂呢個稻呢，嗰粒米要跌出嚟嘅時候呢，入邊仲有好多稻嗰啲我哋叫碎啊，糠碎喺度嘅。咁你要用個篩呢，篩走晒佢。其實佢哋喺度講緊咩呢？佢咪真係問緊啲米熟未啦？問佢預備好未啊？當時個慧能未出家㗎，佢呢個問佢預備好未，係問佢咩呢？你呢個接受呢個叫法啊，你預備好未啊？慧能答佢話：米熟久矣，即係話我預備咗好耐㗎啦。猶欠西在就意思就係欠老師你嚟印證自己得未啊？咁好啦，師父呢做咩啊？以杖擊堆三下而去。啊，師父就攞住支手杖拍咗三下。慧能即會祖意。慧能即刻明白喎。三鼓入室，好啦，三更鼓響啦，佢就去咗師父嘅地方啦。早以袈裟遮圍，不令人見。師父呢就將件袈裟遮住咗佢哋兩個自己，就同佢做咩啊？唔係玩冚棉胎啊，為說金剛經，就同佢講呢個金剛經。講到呢句應無所住而生其心嘅時候呢，慧能言下大悟啊！一切萬法不離自性，遂啟祖曰啦。哇！佢馬上見到啦，已經，因此佢就即刻同師父講話：佢見性啦！見性嘅意思見到心性啊！佢見到心性嘅體會係咩呢？佢馬上講出嚟，因為要印心噶嘛，睇下係唔係啊嘛。佢話：何其自性本自清淨，何其自性本不生滅，何其自性本自具足，何其自性本無動搖，何其自性能生萬法。由何其自性本自清淨，第一句已經講咗呢，呢個叫佛性，我哋本來自家嘅各人都有嘅，呢個叫自性啦，本來就係清淨噶啦。但係佢只不過係形容緊佢嗰個本質啫。何其自性本不生滅，呢個就係講緊呢佢嘅特性啊。佢嘅特性係點樣呢？佢離開咗個生滅法，佢唔係喺個義法入邊嘅，唯有嗰個叫佛性先至係可以離開啦。呢個叫生滅法。咁佢第三句啦，何其自性本自具足。呢個呢叫清淨。離開嘅生滅法入邊呢，原來可以含藏萬有嘅噃，係講緊個功能啦，係本自具足嘅。咁個功能係包括咗咩呢？慈悲同埋佛嘅般若智，本自具足噶。呢個慈悲與佛嘅般若智呢，如果你用現代話講呢，我哋人所尋求嘅所謂真正嘅幸福啊、快樂啊，原來本自具足嘅。何其自性本無動搖，六道輪迴當中呢，呢個叫佛性嘅東西呢，從來都冇因為喺六道嘅任何一道嘅時候呢而生起呢嗰個叫動搖，或者係冇咗、多咗、少咗，都唔會嘅。何其自性能生萬法，我哋講呢，呢個世間呢，一切唯心，萬法唯識。正正就係
因為我哋具足呢個叫自性，所以能生萬法。呢個時候五祖弘忍禪師早知悟本性啦，知道慧能悟到佢個佛性啦，已經見性啦，已經。跟住呢，佢就同慧能講啦：謂慧能曰：不識本心，學法無益。若識自本心，見自本性，即名丈夫天人師佛。當一個人接受呢個佛法嘅熏陶嘅時候，但係佢係停留喺某一個階段嘅啫，個求嘅階段。嗱，我求觀世音菩薩你保佑我；我求阿彌陀佛，你記得接我。係一個求個階段。但係對於自己嘅所謂話識自本心，見自本性，呢個佛法最根本嘅法教係咩呢？對唔住，冇興趣。甚至乎有啲啦，佢就會覺得我定時定候去有懺我就去拜，有法會我就去做，咁就得噶啦。呢個就係佛法啦。對呢一種群組嘅三寶弟子咧，弘忍禪師佢個心得就係話：不識本心，學法無益啊！係㗎。點解啊？因為你一路喺個求入邊，我求觀世音菩薩保佑我，求地藏王菩薩保佑我。咁你話咁唔求，我學嚟做咩啊？我唔求，我皈依嚟做咩啊？咁你話作為一個叫方便法門呢，無不可嘅。咁總要有個地方俾佢開始建立起個信心㗎。咁佢所以咪求家爺仔乸平安咯，求事業樣嘢都順風順水咯，求家宅平安。如果你係用呢一個嘅角度去接觸呢個叫佛法，咁你要好確定，你有一日係要不斷提升自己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停留喺一個迷信階段。你將呢個嘅信仰就變為一種交易。嗱，我信你啊！我日日咧朝頭早都供梳蕉啊，供隻橙啊，供個蘋果俾你。咁你就要保我咧，家爺仔乸平安，事業暢順，生意興隆，添丁添壽。一梳蕉搞咁多嘢，最後嗰梳蕉都係自己食埋嘅。有冇呢個道理呢？搞唔通。咁呢個就好可怕啦。呢個同迷信係冇分別嘅。所以呢挺人呢，學法無益，原因係咩啊？越學就越迷信。有一日如果佢話得咗一個什麼病，醫生話呢個惡性腫瘤啊，咁佢就會發晒啷禮啦。乜我信嗰個佢唔係保佑緊我嘅咩？或者屋企突然間有飛來橫禍，咩交通意外啊，死人冧樓啊咁樣，佢就會覺得對呢個信仰有質疑啊。咁呢個叫有信仰嘅係咩回事呢？佢冇再繼續跨前一步，佢停咗喺度啦。咁你唔可以話佢唔啱嘅喎，因為係人都有個入門嘅方法噶嘛。問題就係你有冇自己俾個機會自己往前再行一步，去尋求呢個叫佛法嘅真諦係乜嘢？佛法嘅真諦最後面係講話識自本心，見自本性。因為你如果唔知道呢個心性啊係咩回事啊，你去接受呢個法教而冇再不斷去提升，到最後佛陀所講嘅聖義諦。咩叫聖義諦？佛陀佢嘅法教講嚟講去，其實講一樣嘢嘅啫，就係見性。你見性之後係由嗰度咧開始去修行咧，嗰個咧先至係道上用功啊！我哋睇埋啊，好啦，三更受法完畢，半夜三更，人盡不知，冇人知道原來呢個衣缽咧係傳咗俾呢個叫慧能啦，便傳頓教及衣缽啦。對慧能講啦，佢話汝為第六代祖，嗱，而家將第六代祖師啊嗰個慧咧傳咗俾你啦嚇。善自護念，廣度有情，流布將來，無令斷絕。聽吾偈曰：有情來下種，因地果還生，無情亦無種，無性亦無生。我哋睇翻咩叫善自護念啊？汝為第六代祖，善自護念喎。
喺《金剛經》入邊，《金剛經》啊，須菩提尊者佢去問老師釋迦牟尼佛，如何能夠咧善護念我哋嘅念頭啊？因為人之會做咁多嘅傻事啊、惡事啊、啷禮事啊、無聊事啊，係皆因我哋嘅想法，全部都係錯誤嘅價值觀所致嘅。咁你喺一個錯誤價值觀之下做埋咁多個因啊，嗰個因呢，你日後呢個果報到呢，你要受喎。你要去受嘅時候呢，你生命就多咗好多障礙啦。咁你淨係忙於要處理你日常生活中嘅障礙呢，你邊度有時間叫聽聞佛法啫？聽到佛法你都冇時間去修啦，為三餐都搞唔掂啦，或者一聽經就瞓啦。你話料一好啊，真係好啊，點好啊？哎呀，上去堂瞓得好好，返到屋企我冇得瞓㗎，唔知點解去嗰度我瞓得咁好㗎啦。呢個都係佢障礙，障礙唔一定係出邊㗎，自己生出嚟都有㗎。所以須菩提尊者佢去問佛，如何可以善護念呢？我哋呢個念頭呢，讓自己呢常常都喺一個正確嘅軌道上邊呢。佛陀嘅回答係咩啊？應無所住而生其心。六祖慧能佢就聽到呢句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佢見性啦。所以而家弘忍禪師再提六祖一次啊，話嗱，衣缽傳咗俾你，你雖然見性，但係未證到佛果啊，所以呢，依然要善自護念啦。善自護念即係咩啊？繼續保持返之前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用呢一個嘅方法去保護自己所有嘅念頭。講到有情流布將來，記得要將呢個心性個法教講到有情，一路咁樣咧流傳開去。果然啦，六祖慧能係冇辜負到弘忍禪師嗰個嘅期望嘅。喺禪宗嚟講呢，又話一花開五葉啊，意思就係禪宗喺唐末啊5代數十年間呢，大為興盛啊嚇，有歸養宗、臨濟宗、雲門宗、曹洞宗、法眼宗，所以話一花開五葉，有5宗啊。咁呢個咧講到後邊咧會有講噶，翻嚟先。第25頁第3行啊，我哋睇睇弘忍禪師佢傳落嘅呢首全心偈頌係咩？大家讀一讀啊！有情來下眾，因地果還生，無情亦無眾，無性亦無生。通常呢啲祖師大德呢，傳法俾佢嘅弟子啦，傳完法之後呢，就一定有一首偈語呢作為一個叮嚀嘅，就好比如當初嘅四祖道信大師，佢傳第5代祖師個位俾弘忍禪師嘅時候呢，都一樣有首偈語嘅。而今日呢，到弘忍禪師佢傳呢個心法啦，就將嗰個叫做禪宗嘅第6代祖師個位呢，要傳俾慧能啦。佢就交低咗呢一首偈語：有情來下眾，因地果還生，無情亦無眾，無性亦無生。點解呢？我推敲咗好耐啊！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我嘅心得。首先我哋要明白呢，因為通常呢個叫傳心嘅偈頌啊，係俾當事人聽嘅咋。當事人佢已經悟道啦嘛，如果唔係點樣將個法位傳俾佢啫？所以當事人一定聽得明㗎。有情來下眾，咁呢個叫有情係指邊位啊？啱啦，所有有情嘅眾生。咁好啦，問翻啦，呢個有情係嚟自我哋各人心內嘅邊一度呢？嚟自我哋嘅自心啊嘛，對冇啊？咁呢個係凡夫大家都了解嘅層次啊，係咪？原來喺《楞伽經》入邊呢，有啲人讀《楞伽經》啦嚇，
佢入邊講過呢個叫如來藏。如來藏就係我哋嘅心性啊，即係我哋嘅心，即係我哋嘅佛性。呢個心呢，佢本來係點樣嘅呢？佢話離開一切無常嘅過患，亦都離開嗰個叫做人我相對、二元對立嘅立場，冇呢啲立場嘅。自性呢，永遠都係清淨嘅、無垢嘅，所以叫畢竟清淨。簡單啲講，原來我哋個心呢，就係一路呢，都係喺呢個咁樣嘅狀態。咁如果我哋人人都識得咁樣去將呢個心性係咁樣去活着，咁樣去用，咁咪冇問題咯，係嘛？偏偏呢就出事啦。出咩事呢？有一啲迷失，生起咗一啲嘅誤會。本來清清淨淨嘅嘢，你硬係啦，要黏咗落去一啲境度。呢個叫清清淨淨嘅意思就係呢個如來藏，佢好比如一塊鏡。呢塊鏡呢，佢可以接收到呢個世間呢發生嘅一切，所以我哋先至能夠呢識得反應。我哋眼睛會見到人，見到事物；耳朵聽到音聲；鼻哥會收到氣味；嘴巴會識得嘗到唔同嘅味道；身體有唔同嘅感覺。眼耳鼻舌身呢5個部門收翻嚟嘅一切呢嘅感官啦，呢個腦袋呢就做個整理分析，然之後生起嘅一切嘅情緒。簡單啲講，我哋呢就將佢呢分為7個部門啦。本來呢就係靠呢7個部門呢去營運我哋嘅生命嘅，但係當呢7個部門呢做咗我哋嘅老闆，你唔認識話，喂，其實呢7個部門呢係個功能嚟嘅咋，係個作用嚟嘅咋，你唔認識，你就當佢呢係我哋嘅各人嘅真係嘅真身，變咗嗰個叫我嘅東西啊！我呢個東西就喺度呢愛緊呢個世間，我呢個人呢就對呢件事有咗一個睇法，生起一啲感受，然之後有啲嘅情緒。所以白板上面寫住人我相對，二元對立，就係咁解。當有咗我，係咪有咗對家？有咗我，自然就有咗個叫自私。我冇辦法啦，將你成為我嘅一部分，係唔可能嘅。甚至乎將整個世間呢，我哋開始呢分開呢，一細個單位一細個單位，呢個係你，呢個係佢，呢個係什麼，呢個係什麼。你而家呢侵佔到我嘅利益關係，或者我開始會諗呢。咁我係咪會蝕底？諸如此類，我哋就有好多嘅對待，甚至乎我哋唔會覺得屋企嗰隻曱甴小強，原來佢嘅本性係同我一樣嘅，我哋唔會咁諗嘅，冇辦法做到呢。喺佛經入邊講嘅無緣大慈，同體大悲啊，嗰個叫同體大悲，即係原來我哋嘅本質呢，大家嘅源流呢嚟自同一個地方嘅。就好比如咩呢？好比如之前我都講過呢個嘅譬喻噶啦，黃豆可以做豆漿，可以做豆腐，可以愛嚟發芽菜，可以愛嚟做腐皮，係咪啊？咁但係當呢個叫豆腐同豆漿喺度鬧交啦，有一日，你好叻咩？你個營養冇我咁高啊！豆漿就話搞錯啊！你搞清楚啲喎，最容易消化入口嘅都係豆漿，唔係你豆腐喎。嗱，佢哋喺度拗咩啫？佢哋個本質本來就係咩啊？同一樣，就係黃豆。等於當我哋唔認識我哋嘅呢個叫做本質嘅時候呢，我哋呢就起咗一個呢你同我嘅分別。我就會話啦，你係男人，我係女人；你係啊邊個，我係邊個；你係地上隻螞蟻，我係最有智慧嘅人類。我哋冇辦法啦，會將世間嘅所有嘅現象啊、生命啊，將佢歸納埋話係原來我哋大家呢都係嚟自一個共同體，嗰個呢就叫法性啦。我哋冇辦法，就好比如剛才嗰個譬如豆漿就同豆腐喺度鬧交啦。
腐皮就同呢個芽菜喺度鬧交啦。鬧咩啫？佢哋個本質係一樣噶嘛。咁點解我哋唔識得去了解佢嘅真正嘅本質呢？因為我哋俾呢個叫做眼耳鼻舌身意，同埋成立咗嗰個有個我呢個嘅第七識，我哋就俾呢七個功用呢，導致到我哋誤會咗。誤會咗啲咩呢？有個我喺度，我哋唔會再去回復返本來清淨嗰個叫如來藏，我哋唔識啊！呢個時候發生咩事呢？有情來下眾啦！呢班嘅人佢攞住呢個心性本來附帶嘅功能，嗰個功能就係曉得愛、曉得快樂、曉得要追尋一切佢想要嘅東西。呢個係嗰個功能導致到我哋有如是嘅咁多嘅要求，對生命有咁多嘅體會。但係喺咁多個體會當中，冇辦法回返最原本嘅嗰個叫做法性，冇辦法。佢就開始咧種落咗一啲因啦，有情來下眾啦。佢種落咩啊？因地果還生啊！佢種落嘅就係無明。喺呢個無明之下，咩叫無明啊？無明就係佢沒有辦法去明白生命嘅本質係乜嘢，佢迷失咗啦。咁佢種落嘅東西呢，因地果還生啦，佢就會一路喺個迷糊嘅當中呢，輪迴又輪迴。佢點樣輪迴都好呢，都喺個大誤會入邊啦。就好似佢今日輪迴咗做豆腐，聽日輪迴咗做豆漿，後日輪迴咗芽菜，最後又輪迴咗做腐皮，再翻嚟轉頭又做翻豆漿。佢都覺得自己越嚟越美麗嘅，佢先至係唯一最好嘅。但係如果有人同佢講豆腐同豆漿，大家嘅本質都一樣嘅，佢同你死過，點會一樣啫？豆腐就係你睇下煎起上嚟幾靚，豆漿嗰啲液體嚟嘅，冇用嘅東西嚟嘅。大家有個對立啊，二元對立啊，因為佢見到嘅現象係咁樣嘛。因為佢唔知道一切嘅東西原來都係嚟自同一個本質嘅。所有嘅現有嘅現象其實係緣起而現出嚟嘅嗰個現象啫。其實嗰啲現象佢本身係冇佢自己嘅獨特可以出現嘅條件嘅。喺佛法入邊呢，我哋嘅老師釋迦牟尼佛就話呢個叫緣起性空啦。性空唔係話佢個性叫阿空，亦都唔係話佢乜嘢都冇嘅，唔係。所有嘅現象呢係條件組合而成，因地果還生。果還生就係喺個無明之下，佢種落嘅就係一路都喺個誤會入邊輪迴啦。無情亦無眾，無性亦無生。呢個無情唔係表示話做人無情無義啊。呢個無情係講咩啊？係講緊當你回復翻原本畢竟清淨嗰個叫如來藏。如來藏佢有個功能，個功能就係我哋有個情，我哋識得要追求呢個世間嘅一切，我哋會識產生呢個叫憐憫嘅心，我哋會識得慈悲，我哋會識得對人應該謙厚仁愛，呢個全部都係嚟自於如來藏嘅嗰個功能。無情亦無眾，意思即係你唔好停咗喺個功能度，你回復翻佢個本質。意思就話你唔好停喺你係豆腐啊定係豆漿，你回復翻做翻黃豆。講一個咁嘅譬喻，就好比如咩呢？海水就係海水，但你嗰個海水佢變咗波浪啦，變咗海嘯啦，變咗所有嘅不一樣嘅漣漪啦。無論佢係波浪又好，漣漪又好，始終都係海水啊。對冇啊？但係呢，我哋而家一般喺個無明之下嘅人呢，唔識得回復翻最原本嘅嗰個本質。呢個無情係講緊如來藏，但係記得下，唔係話佢冇情冇義啊嚇，係原本嘅嗰個東西，我哋叫佛性，或者叫如來藏，或者你叫佢做真如，或者叫自性，
喺禪宗入邊呢，就叫那個東西，係一個符號嚟嘅啫。呢個符號啊，呢個東西啊，無情亦無眾，因為而家講緊本質，唔係講緊嘅功用啊。你只要回復翻呢個本質之下呢，無性亦無生。喺呢個本質之下，所謂嘅緣起性空啊，所謂嘅無生法忍啊，等等呢啲嘅東西，無非都係喺證悟當中所證到嘅一啲嘅境界。真正嚟講，如來藏係畢竟清淨嘅，仲需要呢啲東西嗎？所以呢，呢句偈語係弘忍禪師將第六代祖師嘅法座傳俾慧能禪師嘅時候呢，所留低一副嘅全心偈頌。個解釋就係咁啦。好，大家可以聽得明白嗎？跟住呢，祖復曰：昔達摩大師初來此土，人未知信，故傳此衣，以為信體，代代相承。法則以心傳心，皆令自悟自解。自古佛法唯傳本體，絲絲密付本心，衣為爭端，只與密傳。若傳此衣，命如懸絲，語雖速去，恐人害語。弘忍禪師終於呢，就將第六代祖師呢個法位呢，就傳咗俾慧能啦。慧能接受咗呢個法位之後呢，咁啊師父弘忍禪師就同佢講啦，佢話昔日達摩大師，呢個達摩大師就係第一個將呢個心性嘅法教傳嚟我哋漢地嘅呢，就係呢位達摩尊者啦。達摩尊者呢，佢初來此土，嚟到我哋呢個中國嘅地方呢，人未知信，啲人呢都仲未信佢嘅，故傳此衣，所以呢就要靠一件衣呢，以為信體，就作為一個信物，代代相承，代代都係咁樣落去噶啦。咁所以今日呢，弘忍禪師亦都將呢件法衣呢傳咗俾慧能。法則以心傳心，但係講到話呢個叫佛法，佢唔係一個有形嘅物體，亦都唔係一啲嘅物質，所以係要以咩嚟傳呢？就以心傳心，作為一個印心啦，即係你功夫到啦，由師父呢，佢去印證啦，咁我哋叫以心傳心，或者話以心印心。呢啲全部都係啦，皆令自悟自解。呢個法性呢，係自己悟，自己呢去明白嘅。呢個心性嘅功夫，你要透過文字去教嘅話呢，唔係難啊，係冇辦法可以做到咁樣嘅。因為心性嘅功夫都係無形無相噶嘛。自古佛法唯傳本體，一路以嚟呢，所有嘅成佛嘅，或者得到呢個叫心性嘅指引嘅，全部都係講緊呢個心本初嗰個本質，都係講緊呢樣嘢嘅，唯傳本體嚇。本體就係嗰個心性嘅本質，絲絲密付本心。你話喂，我哋係講緊顯教嘛？點解有個密付嘅？顯教唔係咩都顯出嚟嘅咩？禪宗係顯教入邊嘅密法，呢個密法唔係秘密，係要因人而異嗰個嘅善根啊！呢個絲絲密付本心就係人人善根唔一樣啊嘛，所以呢，就因應唔同嘅善根之下呢，嚟同你去印心啦。個個老師都係咁樣將話啊，呢個本心嗰個本質係咩呢？個個老師用佢嘅唔同嘅方法去教導，衣為爭端，而呢個叫做祖衣啊，會成為大家呢爭吵爭奪嘅對象。所以只與密傳，嚟到你第六代之後呢，你以後唔好再傳啦。若傳此衣，命如懸絲。如果呢件衣再傳落去嘅話呢，反而呢會惹起呢各種嘅爭端，甚至係殺害添。語雖速去，恐人害語。咁你而家呢，快啲離去啦，因為我唔想人哋呢會加害於你。點解啲人會加害慧能啊？
因為慧能佢去到佢哋呢個叫東禪寺個日子8個幾月啫嘛，並且都仲未剃頭出家，佢哋大家其他啲師兄弟點可能會想象得到呢個叫第6代禪宗嘅祖師嘅依法真係傳咗俾佢啫？難免啲人會起咗一個爭端嘅心，甚至乎呢係會有一個爭拗啊，會開始添。所以弘忍禪師就叫慧能話：你都係離開呢度啦。慧能啟曰：向甚處去啊？咁慧能就回答啦：咁去邊度呢？師父點講啊？逢懷則止，遇會則藏。懷就係個地名，就係懷集喺廣西蒼梧呢個地方。會呢就係四會，位於廣東嘅。到廣西懷集嘅地方呢，就可以停留啦。到咗廣東四會嘅地方嘅話呢，就要隱藏呢自己嘅行蹤。慧能3更領得衣缽，就對師父講啦。佢話：能本是南中人，慧能本是呢就係南方嘅人嚟嘅。素不知此山路，一路以嚟都唔知呢條山路點走，如何出得江口啊？而家仲要話靠呢個水路呢，要去到師父你所講嘅地方添，懷集啊，或者係四會添，唔識路喎。五祖就同佢講啦，佢話：汝不須憂，唔使擔心，吾自送汝。呢個師父真係好，送埋佢一程添啊！早相送至九江驛，就送到佢去嗰個碼頭啦，叫九江驛啦。早令上船，就同佢講：我哋上船啦。五祖把橹自搖啦。呢個師父呢，一上船呢，就攞住呢嗰支船槳呢，就開始到撐船離去咯。慧能言：請和尚坐，弟子合搖橹。慧能即刻話：師父應該由你坐噶，讓弟子呢嚟撐船啦。祖云：合是吾導汝。師父就話啦：應該係我導你嘅。慧能就話啦：迷時師導，悟了自導啊！嗱，呢度係相關語嚟嘅。自己呢未悟嘅時候，仲係喺一個叫做迷嘅當中呢，就需要呢老師呢嘅引導嘅。但係悟咗之後呢，咁要點啊？自導啦。道名雖一，用處不同。雖然都係叫道，兩個都係同音字，不過意思呢大大不同啦。慧能生在邊方，語音不正。慧能呢就喺呢個叫南方嗰邊呢出生嘅，對北方呢邊呢根本呢語言呢都唔識，亦都講得唔正。蒙師傳法，老師你呢就冇呢啲嘅叫南北兩邊之分嘅心，就一樣係將呢個心法呢傳咗俾我。今已得悟啦，只合自性自導。只合意思即係話應該嘅，自性啦，自導啦。咁呢個係咩意思啊？意思就係話見性嘅人之後，仲要唔要修啊？要修，只不過呢個修呢，就係正正係正確地喺道上用功啦。我哋而家未見性呢啲呢，唔可以講係修行啊，只可以講係話我哋大家呢，係增加緊，盡量去儲緊自己嘅資糧位。邊方面嘅資糧位啊？悟道嘅資糧位啫。你話真係嘅修行呢，邊都未到啊。咁師父點講呢？祖云：如是如是，係啦係啦。以後佛法由汝大行啦。以後呢，呢個佛法呢，就由你呢一路咁樣啦，廣大咁樣傳出去噶啦。汝去3年，你離開3年之後，吾方逝世，我嘅壽元就盡噶啦，咁我就會離開呢個世間噶啦。汝今好去，嗱，你好好去啦吓，努力向南，一路咁樣喺南方嗰邊出發啦。不宜速說，佛法難起。去到南方嗰邊呢，唔好咁快出嚟弘法。呢個法唔係咁快起嘅，個原因係咩呢？聽法嘅人因緣要具足，說法嘅人呢個因緣都要具足。
換句說話，慧能你說法嘅時候呢，未到，要等等添。咁講到呢度，引申到我哋普通嘅凡夫，原來一個宏法聽嘅要預備好，講嘅要預備好，環境又要預備好，時間又要對得上，交通地點等等呢都要呢符合得好，全部都係講緊各個條件嘅互相成就喎，對嗎？淨係講一個宏法，既是如此啦，已經。咁何況我哋日常生活中好多嘅事情都要係各種嘅條件啊、因緣啊去配合嘅，冇得你去急嘅，亦都唔輪到你去求嘅。有就有，冇嘅盡咗力就係咁樣。亦都你翻嚟睇翻，你哋現今各自咁舒服坐咗喺度，又有冷氣吹。雖然我行距窄啲，大家逼啲，但係都叫做有個地方可以俾大家唔使吹風揼雨，就可以安然坐咗喺度聽經聞法。咁即係話都係我哋各自嘅福報喎，對冇啊？所以呢，呢啲都係要懷住個感恩心啦，去接受呢個經教嘅。好啦，慧能辭委早已，慧能就拜別個師父啦，發足南行往南去啦。2月中間至大庾嶺，中間就去到另一個叫大庾嶺嘅地方咯。情節翻嚟交代一下師父而家點先。午早翻去寺院啦，咁跟住做咩啊？數日不上堂，幾日都唔出現啦。中二大家就做咩事？幾日唔見老和尚出嚟嘅？魏問曰就往前去問啦。和尚小病小惱否？和尚係咪有身體唔舒服啊？還是係咪有咩嘅煩惱啊？和尚回答佢係病即無，病就冇啦。依法以南矣。依法就去咗南方啦。問誰人傳授啊？咁係傳咗俾邊個啊？曰能者得之。呢個能者得之呢，相關語。第一個就係有能力嘅，依法咪傳咗俾佢咯。第二個就係咩呢？呢個人個名當中有一個能字，咁就叫能者得之啦。眾乃知然，大家就知道係慧能啦。續後數百人來，欲奪衣鉢啦。果然如師父所預料嘅，真係有好多人要去搶翻嗰個衣鉢。大家記唔記得？當師父吩咐話大家寫一首偈語嚟，睇睇各自呢對心性嘅功夫得未啊？記唔記得嗰個情節啊？當時班徒眾肯唔肯寫啊？佢哋唔寫，個原因係咩啊？佢哋就一心一意就話：我哋以後呢，就依止神秀禪師修行就得噶啦。換句說話，佢哋心中已經認定一個所謂嘅未來嘅祖師啦，嗰個就係神秀禪師啦。所以而家你叫佢哋話跟另外一個，佢唔肯啊。所以呢，佢哋就要追翻個衣鉢翻嚟啦。但你大家搞清楚，呢個並唔係神秀禪師嘅意思喎。呢個唔係喎，呢啲係呢，有一部分嘅人呢，佢哋自己呢，起咗一個叫做爭奪嘅心啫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要落堂啦。阿彌陀佛。